細嚿殼啦。咁咧就首先咧咁有聲，咁就首先咧就買咗兩個呢個啱先大家都睇到嘅嗰個水果嘅嗰個咩？嗰個水晶泥定唔知拉麵膠咁嘅嘢啦。咁我覺得，咁我咧就將佢哋放喺額外嘅兜度嘅，係啊，放佢哋喺度先。咁一陣先同大家玩個嘢啦。咁我之後咧就買咗一本 notebook 嘅，咁佢就係有兩本啦，兩本嘅，一款咧就係呢款間條，一款咧就係呢種格仔嘅。係啊，咁咧而家同大家玩啦，係等陣先。係啦，咁首先揾咗西瓜嗰款嘅，咁我將佢放喺呢個兜度啦。都幾好得下啦，二斷唔算太好拉。有 cream 紋啊！呢個即係就係我表妹，不過佢放咗喺我度啦呢嚿嘢。係咁就呢個。之後咧就係頭我嗰個就係嗰嚿嘅呢個火龍果嗰款啦，不過我將佢改為係嗰個藍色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呢個。好得好拉啦，可以拉呢個，超好玩啊呢個，都有 cream 紋啦，係特別攞翻嚟啦。咁我表妹嘅就仲有呢個 peanut， 但係有啲辣開啦。咁佢就留咗兩個 peanut 到一次啦，就呢兩個，咁之後咧，跟住落嚟就全部都係我噶啦。咁呢個咧就我嘅啦，係，就呢個。之後咧又買咗一盒呢款嘅大黃瓜呢個啦，就。又係中翻呢款咯，搞錯。不過呢個咧就掉咗佢入邊嗰個罐子，因為臭咗啦，都可以掠嘢嘅。係。咁之後咧就扭咗一次嘅 ICAS 卡，但係咧。唔係兩次啦，兩次。咁首先仲有呢張 M 啦，之後仲有一張 PC 卡咯，都幾 lucky 下。之後就買咗一個 Lovely 嘅福包啦。啲嘢都幾少下嘅，淨係得個5樣嘢啊。首先咧就有兩張卡貼，有 Marky 同 Umi 醬噶啦。之後咧就有呢個可樂卡、LL卡。之後仲有個 Lin 醬嘅呢個掛飾啦，同可樂卡呢個襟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單買咗一個 Lin 醬呢個 fake 嘅呢個神燈膠掛，超靚，超可愛。咁就 fake 啦，林
機。sorry。咁首先有呢個 Love Live School Idol Diary 之後。超靚咯！之後抽咗我3包餅卡，咁首先中咗低就係 Ellie 同 Nico， 咁之後幾夜俾我中咗3連星糖金咯，超 lucky！ 可能隔會幫我裝住。咁最後嗰樣呢，就係呢個曝光膠掛，咁就 Marky 款啦。呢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已經有咁呢3隻，咁我仲差1隻就集齊咗1連星啦。而家就有咁多啦，咁有等先，我清一清出。Hadi